喂，各位街坊老友記，我係灣區判官啊！哇！禮拜日嘅戲院竟然可以包場睇史迪仔，記住睇片之前 subscribe 灣區判官。今次判官帶大家嚟到 KK1 隔離嘅中洲灣 Sea Future City， 網傳話佢已經係死場。今日點解要嚟？其實喺陪女郎嚟睇史迪仔啊！哇！入到商場人少到似我喺屋企咁樣，判官我真心覺得其實呢度好正。呢個商場其實係2022年尾開幕嘅新商場，主打藝術科技同自然融合嘅設計。一入去就見到樓高3層嘅水粒子世界與因人而現的漩渦裝置，水流會因應人嘅移動而變化，好似同你互動咁，係幾有未來感嘅。依家呢度就剩低 Zootire 鳥屋書店同 fan 活動場地，追星粉絲成日嚟開生日會，今日都俾我撞到個神秘明星生日 party。雖然我唔識佢，但見到咁多人應該係位靚仔。好，我哋嚟到重點戲院，呢間戲院設備唔錯，我哋喺淘票上面買飛，買咗2張戲飛都係70幾蚊人民幣，真係好抵啊！直接掃個碼就可以印到我哋張飛出嚟。我哋喺6號廳呢個廳就唔算大，不過座位闊有按摩功能嘅，最緊要係幾乎包場，真係冇人騷擾到我哋。咁樣嘅觀影效果真係爽啊！至於史迪仔好唔好睇，判官我就唔劇透俾大家，女郎開心就 OK 咯。你仲偷拍？每次睇完迪士尼嘅電影，嗰種夢幻感好似親身去咗迪士尼樂園咁，出嚟仲想返去重溫。一出戲院再行多陣商場，除咗啲英魂打氣團，周圍真係冇幾個人，餐廳都凍冰冰，冷清到唔似話是人。判官我諗就係貪捐嘅後遺症。隔離就係 KK1 大良萬達天虹商場，啲星級大牌同大型活動排到密麻麻，大家都中意去大場，人就自然而然流晒去嗰邊。結果呢度好似被遺忘咗咁，好多品牌都撤走咗。判官我都唔知仲可以喺度睇幾多場戲，好希望呢個死場快啲翻身。總結判決：環境3星死場寶地戲院，4星有按摩加闊位，性價比5星少人加抵飛加免費泊車。最終判決：中洲灣 Sea Future City 人少唔使逼戲飛，又抵仲有2個鐘免費泊車，真係抵到爛。睇完我又要趕去下一宗判決，記得 like 加 subscribe 灣區判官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